大家好啊，我係小易啊。咁啊，4月25號今朝嘅7點鐘，咁啊公佈咗呢個 Elena 嘅 trailer。咁我相信大家好鬼期待呢隻係咪喺度問斯德啊，又喺度問阿 Dennis 隻歌勁唔勁啊？台主會唔會轉用呢隻歌？好啦，咁啊我自己都老實講，我偷睇咗少少嘅。咁我偷睇咗少少啦。咁啊睇咗前邊少少嘅部分，咁話後邊未睇，咁我未知佢有冇補血技啦。咁我相信 Chris Wong 咧應該就好早出咗片㗎啦。咁我呢條片都好遲先拍啦。咁就同大家嚟一齊睇下呢個 Elena 到底勁唔勁啦。咁啊幫 Chris Wong 答埋呢條問題咁啊。咁 Chris Wong 可以收翻埋啲怒氣，唔好變第4層 Chris Wong 住啦。好，我哋去片。咦，幾靚喎！可能有身長啊，呢個可能有身長。生きること？殺し合いなんて私しないよ。OK 嘅。冇錯，係身長嘅。咁啊，幾好啊！料理はいいかな？哇，翻啦！哦，佢會咁樣翻跟斗喎，長腳，我長腳，個頭，空對空，長腳，個頭，私と一緒に好過場。踊りましょう。慌てないで。穿波咁勁，應該係星嚟嘅嗰個4代星。DJ 後足，勁過 DJ 喎。好，4代招，3個輕攻擊，攞一個4代招啊！一個再攞一個 OT 技。咁呢個應該係 SA1 嚟嘅。SA1 有得過招喎。幾好喎 ，SA1 有得過招啊！ありがとう。以上だからね。待っててよ。好，呢個係4代嘅經典造型啊！咁應該係仲有個4代，呢個好似唔錯喎，呢個大家睇下。呢個咁樣過波，黃邊啊！OT 加 OD SAE SA3 OK， 嗱咁睇落好似冇補血技啊，都幾靚嘅，都幾靚，好似冇補血技啊，大家可以小心，可以應該冇事啊，個車啦應該係喂，SAE 係我 fuck 好落遠無出，我 fuck 我先咪見到 SAE 補血，因為我聽到 healing 把聲，因為4代都係 healing， 仆街啦。咁啊，我未睇前面乜都未睇啦。好啦，拉翻嚟前邊先。咁嗱，可能同大家講下我會點樣睇嗰啲招嘅，出咩招啦嚇。咁啊，身長啦，呢個長話幾靚，我覺得佢會翻跟斗個樣。好，呢個應該係前重腳嚟嘅，我估啊，我估係前重腳，因為有啲招例如軍佬好似都係類似係，但係軍佬就前中腳嘅，佢呢個打法好似軍佬前中腳嗰個樣，咁但係佢我見到一個 hit 嗰個硬直比較咁大咧，我估佢係前重腳之類嘅嘢嚟嘅。咁呢個應該係立重腳啦。如果頭先嗰個係真係前重腳嘅話，咁當然頭先嗰個有可能前中腳或者前重腳啦。咁呢個應該就係立重腳啦。咁立重腳幾勁喎，可以打到下段，即係佢因為 DJ 下中腳緊㗎嘛，咁佢可以打到下段嘅人都幾勁。因為有啲立重腳打唔到下段，例如豪鬼嗰啲打唔到下段，咁其實幾勁喎，有啲計喎。
啦，呢個係咩？呢個似係後中腳之類嘅，因為 DJ 頭先好似係呢個下鏟嚟嘅，即係下重腳嚟嘅。咁呢個似係後中腳嘅物體啦，有下段無敵啦。咁呢啲有啲似拜神鉸剪腳或者係某啲嘅下段，即係例如中段咧，例如 Joey 嘅中段咁樣有少少下段無敵咁嘅 feel 啦。咁但係可能會比呢兩款嘅技更加多對下段無敵嘅 feel 啦。咁就係啦，我估呢個係後中腳嚟嘅，類似係中段，即係本身普通嘅中段之類嘅物體啦。好，呢個波頭嚟嘅，啱啱咁頭先我應該唔係啦，應該係後中腳啦，咁就唔係波頭啦。咁呢個應該就係佢本身嘅波頭啦。咁呢個我唔知係咩啦，呢個就唔好估啦，因為呢個就佢4段嘅，應該係 TC 嚟嘅，因為波頭 TC，因為以前好似都有波頭 TC 嘅4代，因為我自己唔熟4代啦嚇，4代係5代玩家啦嚇，咁好似應該都係有波頭 TC 呢樣嘢，因為佢係搏兩，我可以搏兩下，我記得佢可以。好啦，咁呢個應該係頭先呢個見到應該係跳重腳兩段定係撳兩下？呢個唔係好清楚，應該係好呢個下重腳啦，呢個因為呢個應該係正下重腳嚟嘅，因為我估佢好似現代咁樣有分正下重腳同斜下重腳之類咁嘅款啦。呢個波頭，呢個兩個波頭喎。咁呢頭先嗰個就真係4代波頭啦，喺度揈兩下，跟住勾走你，咁嗰個就真係4代波頭啦。個4代波頭就係咁嘅樣噶啦。咁啊，之前4代波頭咧，波倒頭之後可以搏下輕腳，再轉嘅，地下轉嘅，我記得係。咁而家唔知係點樣啦。咁波頭見到佢頭先有2 hit 咧，咁我估佢就咁出咗2，即係撳一個掣就會出咗2 hit 咁樣啦。我估就好呢個下鏟應該係前斜下重腳嚟嘅，即係以數字嚟講就係3 HK 啦。好，過重頭啊！好嗱，呢個過波有啲勁，呢個過波唔敢講勁唔勁，我睇落就覺得佢穿波幾快，因為 DJ 個波都幾快㗎。佢 DJ 老實講個中波唔慢嘅，係啦。咁我覺得勁唔勁要睇實際出嚟知先勁唔勁啦，因為佢呢個唔派，我估佢有派身㗎。佢呢個穿波應該有派身系列嘅，呢個應該係唔派身，唔係應該係派身，好似河鬼咁百鬼集派身下拳，跟住又冇嘢出啦，或者係唔派身，即係唔撳掣就會冇嘢出咁嘅 friend 啦。跟住就但係咁樣睇咧，應該係 punish counter 嚟嘅，因為睇佢個畫面嗰個佢有向前 zoom 多少少，因為 punish counter 通常會向前 zoom 噶嘛。向前 zoom 嘅時候，其實我就會覺得應該係 punish counter。咁 punish counter 咧就有可能係呢個佢收招，即係因為 DJ 收招，其實老實講快唔快唔慢唔慢，其實算中規中矩嘅時候，佢咁樣都可以打到 punish counter，其實我覺得幾勁。老實講，即係就咁睇啦嚇。咁未知佢無敵嘅 frame 數啦，幾多 frame 開始無敵，幾 frame 開始無敵呢啲就未知，要等佢再出啦。好，呢個應該就係派身嚟嘅，頭先見到都係同一個 fit 啦，咁都係派身嚟。咁呢個應該係派身腳啦，或者係派身下腳啦，或者再 detail 啲，可能派身下中腳之類咁嘅物體，我會覺得係啦。好，咁呢個就係滴上去啦，咁我而家呢個唔知咩招，4代唔肯定有冇啦，4代就咁。第二個就係個星啦。呢個過波，呢個同呢一個係同呢個唔同啦。好啦，呢個揈上去咧，呢個應該係新招嚟嘅，應該係。咁呢個揈上去，咁唔知佢呢個應該係派身重腳啦。如果佢係頭先個招嘅話，因為我冇仔細留意佢動作啦。如果佢頭先嗰3招係呢招同前面嗰2招係同一招，咁頭先嗰應該係派身中腳啦，呢個應該係派身重腳，就好似春麗咁樣打上去，好似行雲流水打上去啦。喺度搏一個星。咁呢個星同以前一樣嘅，我希望佢係俾星拳，唔係俾星腳，因為以前佢都係星腳嘅，以前4代佢都係星腳嘅。以前星腳係三 hit 嘅，重版係3 hit 嘅，係啦。咁呢個幾好嘅，目前見到我覺得幾 OK 嘅，同埋 Elena 都靚嘅，佢個動作造型都整得幾靚嘅，幾潤滑，幾圓滑嘅。好，個星啦，我碌埋去，佢冇搶掣，唔知道碌埋去係咪正 frame 嘅。咁
要實質落嚟先知啦。咁如果碌埋嘅正 film 咧，咁都幾勁嘅，好似 Egg 咁樣咧，反波重拳打完咧，可以有呢個朱薩步碌埋去壓啦，咁樣啦。好啦 ，DJ 後叔仆街啦，咁佢應該仲勁過 DJ 嘅，我見到佢咁樣碌法就，因為佢碌個距離仲遠撚過 DJ。我哋睇多次。嗱，佢碌個距離一定遠過 DJ， 但係佢有幾樣都係有同樣有幾個問題，就係佢到底發生時間幾多 frame 咧？碌後翻嚟又可以幾快咧？嗱，呢個唔知啊，呢個就要之後先攞 DJ 嚟做比較啦。呢個就佢都好醒目嘅，攞 DJ 嚟做比較，其實都幾似嘅呢啲角色係。食中啦，即係 punish can 啦。咁跟住之後有個搏啦，咁啊嗱呢個唔知咩嚟嘅呢個，咁啊立重嘅 punish can 啊，打多腳，呢個以前嘅波腳嚟嘅，應該係波腳嚟嘅冇嘅，唔記得波腳定反波腳啦呢個就，咁就揈兩下啦。嗱頭先見到3個輕功吉啦，下輕腳立輕拳立輕腳啦應該係。你揈咗咩啫？1、2、3，下輕腳。頭先嗰個下輕拳嚟嘅，跟住立輕腳，你見到應該好似 Juri 嗰個立輕腳咁樣打腹肌嘅，咁跟住就兩下。咁呢個都係4代招嚟嘅，咁但係我唔記得4代呢一個係出星拳，定係出波腳啦，定係反波腳啦？好似出波腳呢個應該出波腳嚟嘅，頭先嗰個應該係反波腳嚟嘅。嗱呢個過波啦。咁啊，呢個應該係慢啲嘅過波嚟嘅，咁我唔知道點解已經有2個過波啊，咁應該係佢係設定，可能設定上就係因距離問題，佢會碌幾耐過到去嗰個人，再做一個派身啦。咁呢個派身啦，嗱你見到佢踎低嘅，踎低呢一個應該係波頭嚟噶啦。好，跟住 Shim 呢個應該係立中腳啦，冇估錯。呢個又係咩招嚟噶？頭先個重腳噶，咁呢個應該係 TC 嚟，因為立中腳 punish can。咁我估係 TC 嚟嘅 ，TC OD 波腳派身，我估係派身啦嚇，我估係派身嚟嘅。咁有可能唔係派身，好似即係佢有啲似 Juri 揈兩 OD 波中腳重腳咁樣交一格氣去派身多一個打波頭，即係波落去嗰下腳，或者係地波咁樣類似咁嘅款啦，我估佢係。咁當然亦都有可能係好似阿 Ken 咁樣龍面旋風腳咁佢就打最尾嗰下唔使派身打翻佢落嚟咁樣。咁呢個就可能 Elena 係兩款都有可能係咁啊！而家睇佢出 command 嗰陣係邊一款啦。SA1，有嘢搏招，見到佢搏一下，佢個升得一下，咁就用呢個應該係輕升嚟嘅，咁我估佢 S1 之後重升係唔夠時間，中升重升係唔夠時間嘅，咁應該咧 SA 個傷害會降低啲嘅，咁同樣攞 SA3 即係 Jamie 嘅 SA3可以搏招嚟表示咧 ，Jamie 嘅 SA3嘅傷害普遍都係比其他角色低嘅，咁我相信可能佢個 SA1 可能得。即係最100% damage 可能有搏埋我升可能2400咁樣，但係可能最低 skill 可能都係得搏埋我升得1000出頭，咁我未有嘅，可能再多啲咁樣。拗翻呢條數，因為佢有一搏嘢，通常嘅 SA 都係扣少啲，即係好似 Jamie SA3咁樣頭先講，係啦。好啦，咁啊，佢頭先係搏輕升嘅，咁應該中重升個發生時間比較慢啊。好，冇長龍話。請人飲酒。OV2。Perry 下中腳，立中腳。TC， 嗱，嗰個係 TC 啊，同頭先嗰個一樣嘅喂，頭先嗰中腳 punish can 嗰個一樣嘅。OD 波腳。嗱呢個頭先我都揈3下都係4代嘅招嚟嘅，咁呢個4代嘅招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啦，呢個應該係半圓腳啊，正波半圓腳啊，唔係好記得啦，因為
因為3招都係腳，一係就正波腳，一係就反波腳，一係就半圓腳咁樣，我就唔係好清楚，因為小弟4代冇玩太多，但係都略懂一二咁啊，都知道 Elena 呢隻咁嘅死人嘔心角，大家都明白嘅呢樣嘢係啦。咁啊希望即係有唔啱嘅，希望喺條片留言下邊糾正翻我4代嘅錯誤啦，因為小弟4代真係唔係玩好多。好咁啊，跳重腳，咁我見到立重腳啦，跳重腳，咁啊好似係第2下 hit 嘅，但係佢第二腳，咁應該係第一，咁頭先應該係第1下啦。佢後邊有隻腳，我唔知佢係咪計，佢計唔計得好似Rashid 重咁樣揈2下落嚟啦，跳重拳揈2下，咁佢有可能係跳重腳揈2下之類咁嘅嘢啦。咁呢個應該係下中腳啦，呢個就係同4代嘅下中腳有少少似樣嘅，佢只係改咗少少造型嘅，有啲似樣同4代下中腳。咁啊揈，咁啊好勁啊！頭先見到咧頭先第一次見到 Elena 咧揈再揈多一下，咁就出埋剩低嗰腳啦。咁但係呢個唔揈喎，咁呢個即係揈，即係呢個有個揈啦。咁我冇記錯，4代以前應該都係有啲咁嘅嘢嘅。佢正波腳派揈，然之後你要再撳多一下腳先至會派身嗰個波，最後嗰下揈出去嘅。咁因為我記得冇記錯嘅話，揈2下係唔會確反嘅，但係第3下揈埋出去嘅話咧，你係會俾人確反嘅，冇記錯係。咁我相信Capcom 為咗還原呢個，咁應該都會整成同一樣嘅 figure 嘅，即係佢個招個 command 應該都會整大概咁嘅 figure 出嚟嘅。好，繼續。有嘢跟，揈，呢係空中打中立重嘅 punish counter，呢個唔知係咩招嚟嘅呢個。好 ，wash 下中腳。揈一下，應該係輕慢揈嚟嘅。咁啊，呢個唔知咩嚟㗎啦，呢個。好，翻一陣添。頭先見到佢穿呢個金剛。係啊，輕拳，紅金剛嚟嘅。咁證明佢個聲應該對。應該有全身無敵㗎啦，咁我唔知佢對波有冇無敵喎，咁我唔知可唔可以穿波，唔知可唔可以好似火舞咁樣穿波。咁 Elena 咧，以前個聲有個特色就係好橫啊，4代個特色就係佢個聲好橫啊，我之前見到就係佢重聲好橫嘅。咁啊，唔知會唔會繼承咗呢一個咁嘅叫咩啊特色？咁啊，俾佢個聲高啲，聲橫啲，可以穿波易啲，好似火舞咁 Q 勁咧。咁啊，依個就要睇啦。好 ，O D 聲咁應該係話無敵啦。碌埋去 Impact 嗱 ，O D 聲原來後起咧就比較遠嘅。咁我相信應該係冇 Oki 嘅，應該係。好 Impact 呢個都可以嘅，都易睇嘅應該都。好立中嘅 TC 呢個 O D 揈。睇先，換到邊喎？咁好勁喎！佢唔使空中換邊喎，佢唔似Bison咁樣要空中 OD 踩頭，跟住換邊，或者係阿龍嗰啲要交即係要 Q frame 要行前行後重拳OD donkey， 跟住前輕聲中聲先有得換邊咁樣。佢呢個就咁就可以換邊喎，咁好勁喎！重聲啦，頭先見到播重聲啊，咁啊頭先見到係重聲嚟嘅，因為佢有3 hit。頭先我哋見到 SA1 個係輕聲嚟嘅，因為單 hit。好啦，呢個打背有2 hit 啊，哇！打背有2 hit 啊，咁啊有啲似5代 Cody 個樣啦，5代 Cody 跳輕腳，跟住中腳 TC 咁有2 hit，咁我唔肯定佢會唔會都係俾一個 TC 啊？定係佢俾就咁一個輕腳或者中腳就已經係打2 hit 咁勁啦。好，我繼續呢個唔知咩腳嚟嘅呢個，有2招新嘅腳啊。升，好，O D 招，然後 SA2。幾靚，O D 招跟住碌，跟住過波，膊頭有波。
OD 碌過波，兩段波咁啊比較慢啦我估，因為佢兩段波嘅關係好鬼嘈，兩段都需要少少時間嘅。咁我估佢嗰個都係要望住嚟過啦，比較慢嘅一個過波技嚟嘅。咁啊 OD 咧，博招 Punish Counter 波頭，輕腳 rush， 輕腳重腳嗱呢個重腳就唔知係咩重腳啦，可能係後重腳 I don't know。好，跟住搏一個飛個招，嗰啲都係4代招嚟嘅呢個，咪飛出嚟 SA3。我覺得幾靚，可以我覺得唔錯啦。やったとってもいい感じ幾靚嘅呢個。SA2。好啦，就係咁啦。我覺得今次 Elena 咧勁唔勁咧就未好難講嘅，因為主要幾樣嘢要睇就係咁嗱。而家知道嘅就係佢應該唔會好食你 OD 氣，咁同樣地就係因為佢唔似火舞咁要放波咁樣，應該唔會食你好多 OD 氣。咁但係另一樣嘢就係會唔會話好勁咧？係未知嘅，因為等佢過波，因為佢幾招3-4招過穿波技，咁就要等佢穿波技嗰個性能出咗先知啦。咁又有後縮啦，咁但係其實就咁睇落，其實老實講勁唔勁真係好難講，因為都係呢啲嘢都係要等，因為無論後縮好過波好，升龍個判定好，全部都係要等佢出嚟先至，實際出嚟先至知道佢究竟勁唔勁啊！咁啊答唔到你大家呢個問題啦。咁啊今次 Capcom 都整得幾好嘅。咁令我最驚就係呢個，就係永遠都係呢個啦。咁啊俾大家睇一次啦，該死 healing 啊！SA2 嚟嘅 SA2 嚟，咁啊過波啦。咁啊我都幾中意 Capcom 整呢啲咁嘅畫面嘅嘛，唔好俾大家睇到後邊。咁因為4代 healing 咧有 version 嘅，咁佢有斬級啦，有到去到2階段遞手上去啦，好似有3個 version 嘅，第3個 version 唔記得咗啦。咁唔知佢會俾你撳實嚟選擇第一個 version、第二個 version 定第3個 version 咧，定係今次得一個 version 咁簡單啦。咁希望唔好回咁多啦，你回都好，唔好回咁多，唔好一次過回一堆血啦，唔好回1/3、1/4咁樣回好冇？係啦，你回一個係可能你回氣好，回成咁樣，唔好回咁多血好冇？你回咁多血有一套 combo 有大力嘅話，咁好難同你打機嘅係啦。咁係咁多啦。咁Elena 出嘅時間係6月5號，咁連埋 Switch 2一齊出，唔知大家訂咗未啦？咁小弟係冇訂嘅，係啦，小弟冇訂 Switch 2嘅。咁大家攞到 Switch 2嘅時候加油啦！Elena 出嘅時候，大家都一齊試下 Elena 到底勁唔勁即係唔好成日走去問 Chris Wong 啦。雖然大家都知道係搞笑咁樣，咁 Chris Wong 第4場 Chris Wong 爆出嚟好笑咁樣，即係都應該多啲支持香港格鬥啦。各種各樣嘅直播主啦，例如阿盧西啦、西薩啦、老 Dan 啦、Dennis 啦，Dennis 可以出片啦，好近啦，仲剪緊片啦。Chris Wong 啦，Chris Wong 應該出咗㗎啦。我見到有啲人 Discord 都有 po 出嚟話Chris Wong 出咗片，應該出咗㗎啦，我未睇嘅啫。可能睇埋 Chris Wong 條片睇下 Chris Wong 分析。我自己都立下嘢啦。二九啦，開多29啦。我九哥我即係叫開29啦。29好勁，超勁。我哋都希望見到佢哋4位出一條 Elena 嘅分析片啦。有興趣嘅下邊置頂留言，下邊description box 嗰度就會有九哥嘅 Twitch、Chris Wong 嘅 Twitch 同埋西薩嘅 Twitch 同埋老丁嘅 Twitch。
或者係 YouTube channel 我都會放埋上去。咁啊，請大家多多支持香港格鬥嗱。咁啊順帶一提，今個禮拜係冇城市盃嘅，咁要等到之後九哥翻嚟或者等西薩搞先至有城市盃啦。咁啊，中意呢條片嘅記得CLS 啦。咁啊係啦。咁啊最好就 subscribe 埋我呢個 channel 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